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係我中原地產西貢康湖區分行嘅 Ann Ho。銀線灣喺我哋區係一個好出名嘅豪宅地段，而臨海嘅別墅數量仲要唔多。今日我哋就參觀一間擁有大花園、有臨海嘅別墅屋。同大家總括一下先，以呢一個價錢可以喺銀線灣買到一個臨海別墅，真係好難得。大家快啲把握機會約我睇樓啦！